我已經換咗杏形用嘅弓箭，等陣你扮死就得噶啦。杏形，唔制，唔制！師傅仲唔死？咁你想我點死啊？死得咁渣流攤嘅，聽我啦！呢個字啊，嚟啦嘛！人哋換箭，換個犀利啲嘅。啊？點解要換箭嘅？男人死罪，仲要樣衰，罪加一等。未試過唔好講喎，試下我先啦，好冇？放箭！喂！